唔講你唔知啊，沙梨頭街市附近有個超平嘅電梯樓，佢就係利昌大廈。嗱，平呢唔代表夠嘅，你睇個大堂先啦，全新靚裝修，酒店 feel， 到底係幾多錢呢？留意片尾，絕對有驚喜啊！我哋睇下個單位先，單位513尺，原則咧係2房1廳嘅，咁業主重新裝修後咧改咗1房1廳。你睇下個廳先啦，好闊落，好實用嘅。咁全屋咧全部拉過晒啲水電噶啦，又包埋家私俾你噶喎。咁拎包入住就 OK 噶啦。中層單位安靜舒適，樓下交通配套成熟，行2步乜都有，又有街市，又有圖書館，又有飲茶嘅地方，超平電梯樓啊！而家業主劈價移民啊，230萬咋，手快有手慢冇，快啲約我睇樓啦！